好，歡迎大家翻到嚟 Sydney HR 的日與夜。嗱，今日咧想同大家講一個都你可以話幾敏感嘅題目啊，不過咧就好現實嘅，就係一個叫做職場本土主義啊。係咩嚟嘅咧？咁相信大家嚟到澳洲揾嘢做咧，都一定會面對呢個問題㗎啦，就係第一份工好鬼難揾。點解咧？咁啊，因為有職場本土主義咯。咁係咩嚟嘅咧？今日就同大家一齊睇一睇啦。嗱，我哋會講幾樣嘢嘅。第一個咧就同大家睇翻啲文化同歷史背景啦，制度政策嘅層面去睇下啦，對於人力資源嚟講，我哋點解會出現呢個本土主義咧？外來嘅人，即係我哋移民啊嚟讀書都好啦，應該點樣應對咧？咁啊，最後咧會同大家講翻呢啲即係隱性嘅本土嘅即係主義咧，會對我哋咧係即係個衝擊係點樣嘅？嗱，首先咧同大家講少少歷史背景，悶悶地嚇。其實咧就有一段時間，可能大家都聽過㗎啦。澳洲係實行咧差唔多接近咗一個世紀嘅白澳政策，叫 White Australia Policy， 直至到1970年咧先至正式廢除嘅咋嚇。咁雖然咧就即係當代社會提倡多元文化啦 （multiculturalism） 啦嚇，不過咧呢一段你可以話黑歷史啦，就對於澳洲職場文化咧仍然咧係有好大嘅影響㗎嚇。咁咩叫白澳政策咧？其實咧就係喺1901年到1970年咧就係逐步廢除嘅一個就係移民法例嚟㗎嚇。當時嘅目標係為咗限制一啲非白人啊，特別係亞洲人咧入境㗎嚇，維持一個白人主導嘅社會。嗱，點解會發生呢件事咧？嗱，老老實實啦。雖然咧澳洲係因為英國當時咧係監獄即係有人滿之患咧，就有一批人嚟到澳洲咧係開展新生活㗎嚇。但係咧距離上咧佢係真係喺近亞洲多過近英國㗎嘛，係咪啊？例如你喺西澳，其實距離呢個印尼只係幾個鐘嘅飛機嘅啫，近過你翻嚟 Sydney 噃，係嘛？所以咧係有好多亞裔嘅人士咧喺當時咧係會嚟到澳洲咧係工作啦或者揾飯食㗎嚇，所以咧。當時候白人咧，佢比較有一個叫做即係白人主義啦、高尚主義啦或者佢唔想呢一啲另外嘅種族嚟到澳洲啊，就會出現咗呢個白澳政策啊。尤其是咧係會咧係對一啲黃種人啊，佢哋叫做黃禍啊，有啲恐懼同埋有個種族偏見嘅。咁乜嘢係黃禍咧？其實19世紀中期啊，係有好多中國嘅勞工大量湧入咧，即係澳洲咧呢個金礦區㗎，即係叫即係新金山啊。當時喺澳洲咧就係咧係一個採礦啊，即係掘金㗎嚇，亦都係咧有香港嘅移民去嚟到嘅噃嚇。最早嘅香港移民咧，其實咧係好似係唔知即係百幾年前已經喺呢度㗎啦。當時咧佢咧就係帶住咧即係自己啊同埋佢嘅婚紗嚟到咧就去嚟到留喺澳洲，最後輾轉咧佢嘅後裔咧係去咗呢個 Newcastle 㗎所以咧你去 Newcastle 嘅 museum 咧，你係會揾到咧呢一位香港人咧所着嘅嗰一件嘅旗袍㗎嗱，講翻轉頭啦。因為咁多即係中國嘅勞工湧入啊，令到本地工人擔心工資被即係壓低啦，失業增加啦，就有個反華嘅情緒㗎同埋咧佢見到好多亞洲人好唔文明啊，你明唔明啊？即係好難同化，於是乎咧就慢慢咧就形成咗咧嗰個白澳政策嘅好啦，到今日有咩影響咧？咁其實咧就都好正常㗎啦，即係你都明白喺英語社區啦對白人英語使用者咧係有潛在偏好㗎即係例如乜嘢咧？即係可能你喺譬如話南美中東咁，你啲英語咧就唔係咁理想嘅時候咧，係真係點都有少少唔係好好嘅咁有啲僱主咧對於一啲即係非主流口音咧就有啲戒心，尤其是咧年紀大嘅一啲嘅僱主真正嘅澳洲人有啲人覺得，尤其是咧就一啲比較上咗年紀嗰啲咧，就會覺得咧，即係土生土長嘅白人咧，先係一個 true Australian 咁呢啲咧就係形成咗一個比較深層嘅一啲本土主義咯。
另外，如果我哋講到就業方面啦，澳洲政府咧其實喺移民同埋就業政策上咧，好多時候咧都係本地人優先㗎啦。其實呢樣嘢咧，你講到好似有冇搞錯啊，咁唔公平啊，諗清楚咧，你又唔怪得㗎喎。因為點解咧？因為咧有一啲工作咧，你真係要有本地嘅一啲經驗，或者有一啲本地嘅網絡先做得到㗎嘛，係咪？同埋國家保障翻自己嘅人民，本土嘅人民嘅就業需要都好正常啫，係咪？所以咧對外來嘅人咧就有啲潛在嘅門檻啦。例如啲乜嘢咧？例如一啲即係佢會改革咗啲簽證嘅制度啦。好多時候，譬如話你要喺外地聘請勞工翻嚟，你要先證明澳洲一定揾唔到呢啲人才啦。或者喺招聘上邊咧，又希望你能夠有 local experience 啦。下邊會講呢度咧唔講太多啊。做公務員咧就更加需要你係澳洲人啦。咁呢個都好正常啫，亦都係一啲其實唔係話淨係某啲地區會做，其實全球你做公務員咧，基礎上你都係以為嗰個國家嘅人你先做得到噶嘛，係咪？又或者咧，你係即係政府招標啊、外判工作啊，最好就梗係揾翻本地嘅公司啦，係咪？唔會下嘢都揾外國嘅公司噶嘛，因為你要保護翻本地嘅企業同埋本地嘅就業市場，就會咧係有呢啲本地人優先咧嘅原則出現咗啦。有一啲咧就係唔係頭先講嗰啲啦，實際上係啲乜嘢咧？就係啲我哋叫隱性一啲嘅，例如啲乜嘢咧？例如有即係希望你即係請人嘅時候啦，我哋都好希望有澳洲口音啦，點解啊？因為會係親切啲咯，係咪啊？即係你尤其是你做一啲要對客戶嘅工作嘅，點解咁樣講咧？尤其是係去到一啲我哋叫做比較 regional 一啲嘅地方咧，佢哋嘅澳洲口音好重㗎。如果你冇辦法可以同佢用翻同樣嘅即係澳洲口音去溝通咧，你就有機會第一冇咗單生意啦。第二樣嘢咧，根本你唔知佢噏乜你冇辦法咧同佢可以咧溝通得到啊。呢個係第一樣嘢啊。呢啲咧係即係啲隱性啲嘅，即不過冇辦法你要面對嘅現實嚟嘅。第二樣嘢咧就係識人好過識字啊！咁呢樣嘢就唔係淨係香港咧先係嘅其實咧全世界咧都係識人好過識字噶啦。你有冇好嘅網絡啦，好嘅社交活動背景啦，其實咧你就能夠更加容易咧可以咧揾到嘢做噶。另外咧有一樣嘢咧就係大家可能都睇得到，尤其是喺度如果做咗一段時間嘢咧，你會發覺咧你嘅晉升機會咧係有限制嘅喎。好多嘅組織嘅高層咧仍然咧係即係公司啦或者係白人主導㗎就算你幾叻都好咧，你都唔適合做領導啊！佢哋覺得點解咧？咁有一啲嘅工作或者有啲公司啦，尤其是啲比較大嘅本地嘅公司啊。佢哋咧就會 set 咗一個叫做 bamboo ceiling 咩叫 bamboo ceiling 咧？即係話咧，尤其是係亞裔啊，你幾叻都好，都唔會俾你做到最高嗰個，或者唔會俾你入個 board。你話係咪㗎？真㗎，有某啲嘅公司咧。啲唔係我講嘅喎，都係啲都做到幾高級嘅朋友同我哋分享翻嘅，就係佢下邊嗰啲人一路升，明明下邊嗰啲人冇佢咁犀利喎，但係下邊嗰啲人可以上到超越咗佢個位，點解啊？因為下邊嗰啲人白人嚟嘅你話喂咁好唔公平啫咁呢個有一個叫做種族嘅。你唔係歧視嘅，即係大家互相幫助啦，係咪啊？你話喂，咁呢件事情會點樣去解決啊？咁下邊會有少少分享嘅。咁另外一樣嘢就係話，如果你要成件事可以扭轉嘅話咧，我哋睇到係轉緊嘅因為澳洲咧係一個多元文化嘅社會啦上一代仍然係好多白人係喺高層嘅，而家咧開始有少少改變啊。點解咧？因為好多咧移民第二代甚至第三代。其實佢哋嘅英語非常流利
雖然佢哋個樣唔係，但係佢哋嘅成個嘅意識形態咧都已經好澳洲㗎啦。頭先講嗰啲咩本地人物啊、澳洲口音啊，全部佢哋齊晒㗎嚇。喺呢啲位咧，佢哋係比起我哋移民嘅人咧係具有優勢。而當佢哋去到嗰個階層嘅時候咧，佢哋會比較相對嚟講明白嚇，唔可以咧就住嗰個人嘅樣，即係佢係咪白人咧，就去 determine 佢做唔做嘅嘢㗎嘛。係咪嚇？咁呢個咧，我哋睇到咧，可能未來10年至20年啦，當啲高層慢慢退咗休，換咗一批新嘅高層上去咧，我哋睇到呢件事情咧係有機會咧係改變嘅。好啦，咁對外來人才有咩影響啊？我相信嗱，大家都可能明白，亦都係經驗過㗎啦，就係你第一份工好難揾。第二樣嘢咧就係話咧，你要建立人脈亦都唔容易。係嘛嚇？好容易就困咗喺中層啊，就冇乜辦法上到去高層啊嚇。咁點樣算咧？咁第一樣嘢就係嚟到咧，其實咧好多人咧係由義工做起嘅喎，即係唔收錢嘅喎嚇嚇。咩意思咧？即係可能係做 intern 啦嚇，即係咧或者係做 mentorship 啦，或者咧係由低做起啦，累積翻本土經驗啦，甚至咧去攞啲推薦信啦，參加多啲一啲即係 networking 啦，就唔好淨係即係圍繞住自己嗰個族群啦。嗱，物以類聚咧係好正常嘅。同時間咧，你唔可以淨係物以類聚，你都要想辦法咧去聯絡外邊其他唔同嘅族類㗎嚇。你話阿 James 你做咗咁多年 HR，咁你自己係咪又係識好多啲外在，即係唔係自己嘅種族，即係唔係香港人啊或者中國人咧？咁嗱，我好多即係我嘅 connection 咧都係亞裔嘅嚇，但係我亦都有一大堆咧係非亞裔嘅 HR 嘅朋友或者係啲 recruitment 嘅朋友㗎嚇，因為咧。我知道咧，我唔可以留喺個亞裔嗰個地區度咧，我要跳去另外一啲地區嘅話咧，我就要識另外一啲嘅人啊嘛，係咪？喂，我唔係叫你同佢交心做老友噶嘛，係咪啊？嚇，起碼咧你能夠可以咧係即係 regular 咧，你要去同佢哋 catch up，講下電話、飲杯咖啡啊，咁啊，令到你自己個成個嗰個即係人脈網絡咧係比較咧係即係廣闊一啲咯。了解下呢度嘅文化啦，咁呢啲當然啦，即係去下講座啊，聽下我講嘢啊，咁啊諸如此類啦，係咪啊？報讀本地認證啦，可能 CPA 啊、HR Cert 啊，諸如此類啦，或者揾個 mentor 幫下你啦，咁呢樣嘢咧都係可以考慮㗎。嗱，雖然澳洲咧就冇文明規定係有呢個本土主義㗎，亦都唔會有任何地方有㗎嚇咁。個潛規則啦，同埋文化期望，甚至人際網絡咧，都一定喺度㗎嚇。喺無論喺晉升同招聘啦嚇，即係有冇呢個本地經驗啦或者咧就係有冇一啲行業係有呢啲有呢個天花板啦，即係個 ceiling啦我哋都係需要明白，一定會有嘅。OK，呢個係一個隱形嘅門檻嚟㗎，唔係唔可以破解㗎。你有冇辦法可以打得入去？有冇辦法可以有人脈同埋慢慢建立信任，去縮窄個文化差距咧？咁就係你自己要主動，同埋喺職場上邊你點樣去擴闊你自己嘅眼光嗱？我再講一次，唔係叫你同佢做老友，唔係叫你放工之後咧都打電話俾佢談心啊，唔係叫你做呢樣嘢㗎起碼你喺返工嗰8-9個鐘嗰度，你需要同每一位同事，任何種族嘅同事有溝通、有交流，認識佢哋，知道佢哋嘅文化明白佢哋，咁你先至可以將你自己個人際網絡去擴大。嗱，bonus 嘅有啲工咧，你就真係有好高嘅本土主義㗎。頭先講咗啦，公共部門啦、政府工啦因為咧就一定要有本地經驗㗎啦你唔喺本地出生嘅就好難嘅咁另外金融會計啊、人力資源啊咁嗰啲都要㗎。點解咧？因為你要好了解咧呢度嘅一啲 legislation
同埋客戶同佢溝通嘅技巧咧要好高啦嚇，語言同埋本地背景啦就係一個好關鍵嘅門檻嚟啦嚇。我話晒喺度做咗10年，我先至叫做可以做到即係即係呢個位啦，係嘛？唔係好高級啊，但係絕對唔即係唔係即係初入行嗰啲啦嚇。咁點解啊？因為係花好多時間咧去了解㗎嚇，唔同種族啦，或者唔同老細啦嚇，點樣同澳洲人溝通啦。就算我唔玩啊，我每年都一定會有份去搞咩咧 Melbourne Cup 啦嚇。我唔睇 Rugby，我翻到嚟我都有得講，即係我唔中意啦，唔係唔睇啦，即係起碼我一定會睇 State of Origin 嚇。咁呢一啲咧係一定你需要去了解嘅。OK，另外啦，去到一啲譬如工程科技 IT 啊呢一類型咧就即係冇乜所謂嘅，就中至低啦。點解啊？因為技術導向多啊嘛所以咧就比較多移民咧係比較中意咧係做呢一啲位嘅最後啦，去到一啲即係餐飲啊、清潔啊咁嗰啲啦，咁嗰啲咧就更加難啦。點解咧？因為我應該咁講倒翻轉啦，嗰啲咧就會比較係即係門檻低，本土主義門檻低。點解咧？澳洲咧其實白人係越嚟越唔中意做啲嘢嘅。你會發現咧好多咧都係一啲譬如話係移民啦又或者係學生啦，又或者攞住我哋叫做工作假期啦，就會做好多呢一啲嘅。點解啊？因為對語言同埋文化要求低一啲，即係外勞咧就比較佔個比例大啲嘛，所以點解本土主義程度低咯？因為都係請到嗰啲人啫嘛，係嘛？嗱呢一啲咧就大概啦，現時喺澳洲咧嗰個行業類別同埋個本土主義程度啦。嗱，希望今日咧就講長咗少少啊，都可以咧俾到一啲 insight 大家啦。嗱，提一提大家喺咧就去到呢個咧就5月啦，嗱而家已經係啦，喺再下個禮拜，其實下個禮拜5月24號晚咧，喺即係晏晝啦，喺 Burwood 咧就咧會有一個係由香港時空舉辦嘅即係個就業講座噶如果你有興趣報名嘅，咁你可以去翻香港時空嘅網頁啦或者咧我咧晏啲咧都會咧 post 翻咧一個即係registration 嘅 poster 出嚟嘅你會喺嗰度見到我噶，咁如果想同我傾偈或者見到我嘅話咧，就當日請大家出現啦如果唔係有咩問題 email 俾我subscribe 我嘅 Patreon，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或者 follow 我嘅 Facebook， 我哋下個禮拜再傾，拜拜。